4就係我哋開始叫做加碳草堂嘅時候啦，加碳草堂咁啊，大家都聽過㗎啦，或者草堂啊 ，carbon loading 喺半馬或者全馬嘅選手尤其是重要啊！10K 嘅朋友，我哋個零鐘或者唔使1個鐘嘅朋友咧，咁就唔係話即係需要好勁嘅草堂，但係我哋都會建議呢幾日食多啲碳水化合物。但係半馬同全馬嘅朋友2個鐘、3個鐘以上嘅，咁啊呢個都緊要啊，緊要，因為我哋身體嘅糖分咧。身體糖分大概2個鐘，又或者2個零30K 呢個位咧就會越嚟越少啦，就嚟用晒啦。我哋身體嘅肝糖啊、肌糖，咁所以咧我哋要靠一啲飲食方法，令到我哋儲多少少糖喺我哋身體裏邊。喺比賽嘅時候咧，我平時可能冇做呢個carbon loading， 可能啱啱我所講2個鐘我就已經冇晒力啦。你做咗可能多10分鐘，多15分鐘。嗰度就係嗰個關鍵㗎啦，係咪？